迎翻嚟我 channel。今集嘅主題就係好物分享。近期咧我就已經試過好多唔同嘅新產品啦，加上咧其實喺早前我去咗幾個旅行啦，包括咗泰國、新加坡同埋西班牙。咁佢哋嘅紫外線陽光都十分之強勁，大家見到我呢身上咧都已經係黑咗勁多，所以今次分享嘅產品咧都係由頭至腳都可以呵護護理到。咁所以大家如果喺夏天嘅時候想由頭靚到落腳嘅話，咁就可以睇呢一集啦。好，咁開始之前咧就輕輕講一講我自己嘅膚質俾大家參考一下啦。之前係食過 A 酸嘅，本身咧我係起好多暗瘡，咁然後咧到而家我嘅肌膚狀況咧就係乾肌敏感肌，變咗乾肌嘅時候啦，我就發現咗好多一啲濕疹嘅問題。所以今次介紹嘅產品咧都係適合一啲敏感肌、濕疹肌、乾肌嘅人士。以下落嚟介紹嘅產品咧係包括咗護膚品、化妝品、保健品、飾品，放喺屋企嘅嘢。所以呢一集咧真係十分之豐富啊！咁首先我哋講咗護膚品先啦，因為咧本身我去完西班牙之後咧，翻到嚟個肌膚變得超級敏感啦。去緊嘅途中同埋翻嚟嘅時候，可能係一啲環境啊、溫差嘅轉變啦，所以令到我咧係差唔多全身嘅肌膚咧都係覺得有問題啊。咁所以翻到嚟咧，我就即刻好似一個白老鼠咁樣啦，就試用下有冇一啲可以降敏嘅護膚品去用。然後咧我就係用咗呢一個 N Organic 三寶，因為呢個品牌咧連敏感肌都可以用到啦，就試一試佢。咁其實我由西班牙翻嚟之後咧，我都係每一日都係用佢呢三樣嘢。佢呢個系列咧 total 係有3樣 product 啦，包括咗呢一個爽膚水、精華同埋乳液嘅。咁其實係最簡單嘅護理步驟啦。啱啱都有講過啦，咁其實一啲過敏人士或者本身膚質唔係咁穩定嘅朋友咧，都係可以用到佢哋啊。翻到嚟嘅時候咧，膚質狀況咧比較泛紅啲啦，同埋咧直情咧係有少少痕。咁所以咧我就立即用咗佢哋呢一 set 護膚品。加上咧唔知點解我係特別崇尚呢個日本護膚品啦，因為其實我覺得佢哋嘅成分係比較天然溫和啲啦，咁所以咧對於比較敏感肌嘅人士咧，我覺得都係舒服。N Organic 呢一款啦，最緊要係可以做到一個護理毛孔。本身我係日曬夜曬啦，咁所以咧啲毛孔都會粗咗好多，咁所以咧其實佢呢款咧都係可以做到一個縮細毛孔同埋滋潤嘅動作。最簡單啦，通常我日頭咧只會用清水洗面啦，咁然後咧我就會即刻用呢一個爽膚水。我通常咧係會攞化妝棉啦，用呢一個擠2-3泵啦，直接抹上面就冇問題。呢個就係第一步啦，就係簡單做翻一個保濕肌膚，同埋我都感受到咧可以平衡翻敏感嘅狀態。大家咧可以睇一睇佢嘅質地先啦，我自己係好中意佢嘅質地，因為本身咧夏天，哇你睇下佢已經係流咗落嚟咧，勁水咯個質地，所以用上去咧係超清爽啦，同埋咧係好舒服噶。所以我覺得咧佢係啱晒夏天用，同埋佢咧都係做到保濕嘅功能。最緊要大家知唔知道點解要搽爽膚水咧？就係因為可以咧幫助到毛孔收細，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咧都真係用完之後好舒服，同埋完全冇負擔。好，咁另外咧就嚟到第2步啦，咁就係精華，可以補充同埋鎖住一個維他命 C 啦，所以令到肌膚咧做到緊緻彈潤嘅效果。睇下佢嘅質地先啦，因為我覺得最緊要咧啲護膚品咧啲質地唔可以黏立啦，因為我好怕夏天好黏立啦。佢流動性咧係十分之高，佢又係好清爽啦，加上咧你而家就咁推嘅時候咧，佢係好滑身，質地咧真係好水潤，同埋咧可以即刻 feel 到咧佢係吸收晒。用上面嘅時候啦，係會立即感受到咧係充足補到水。自己用完呢一個之後再上妝咧係完全唔會起擦紙膠水嘅，呢一個真係好緊要。最後咧就用翻乳液啦，咁其實我咧都係直接就咁擠上面咁去搽就冇問題。咁佢咧就可以舒緩到因為一啲刺激而令到肌膚咧形成一啲唔穩定嘅情況。俾大家睇一睇佢嘅質地先啦，佢呢個乳液質地咧，就算我自己夜晚去用，跟住開冷氣瞓覺咧，佢都係可以幫我鎖住推開俾大家睇啦。見唔見到啊？其實佢都係好滑身啦，因為我係好怕咧，真係夏天嘅時候要搽啲好立好厚嘅面霜，所以呢一個咧我自己用上去係覺得清爽，亦都係冇負擔。最緊要我係 feel 到佢係做到一個鎖水嘅功能。我一起身嘅時候咧，你洗面你都會感受到啊個面部係有水潤嘅感覺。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乳液係值得大家試。其中一點最中意呢個系列咧，係因為本身佢嘅味道咧係十分之天然，然後咧佢係有一種檸檬柚子清新嘅感覺，都唔會話好似嗰啲其他護膚品好濃稠嘅香水味。所以大家咧真心可以試一試佢。當你
用上去嘅時候，好舒服啊呢種感覺。我諗咧呢個味道應該10個有9.5個人都會中意呢一隻味。用完呢3個 step 之後咧，都完全唔會話真係覺得立次次唔舒服。最緊要咧佢係有埋呢一個7日嘅試用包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去旅行帶佢咧係最適合不過。下次我飛嘅話咧都會帶埋佢，咁就會慳位好多，唔使成日要帶好多一啱嘢咁樣上機。最後都要話俾大家聽喺邊度買到啦。咁其實呢一 set 咧喺松本清咁就已經可以揾到佢哋噶啦。好，咁我啱啱都有講過啦。咁其實去完旅行之後咧，我都會有少少一啲濕疹嘅狀況咧，因為本身咧我喺香港咧做慣一個蒸身嘅動作啦，因為本身我濕氣都比較重，用咗呢一支 cream 去急救。咁其實呢一個咧算係一個藥膏嚟嘅，但係佢係冇類固醇嘅，咁所以我都係咧好安心咁樣去使用。去完西班牙咧途中嘅時候，我相信咧因為可能一啲水土問題啦，或者一啲太陽真係太猛烈啦，咁然後曬到我成個膊頭咧都係起晒一笪笪，總之係敏感嘅嘢啦。我唔確定係咪濕疹，但係我相信一定係有問題噶啦。好彩咧我係帶咗呢一支藥膏去，即刻做一個急救動作。佢都係普通白色藥膏啦，咁但係搽上去咧亦都唔會話真係太濃稠，咁所以咧我都係直接係針對性咁樣搽翻覺得有問題嘅地方，搽咗應該4-5日到啦。咁然後慢慢咧我都 feel 到咧嗰啲紅印開始淡同埋乾咗好多。當然呢啲藥膏咧只可以做一個急救動作啦。對於我嚟講，真心嘅我個人體質咧係真係比較濕熱，所以我都有好多一啲療程咧去處理翻我自己體內嘅體質啦，同埋可能關於濕疹嘅嘢咯。如果想嘗試一下急救的話啦，呢一個咧都真係值得大家去試。可以去翻 IG shop Princess House 咁就已經揾到呢一支噶啦。本身我啲膚質都真係比較乾，沖完涼之後嘅護理咧都係好緊要啦。咁其實我本人咧就已經係去到搽油。咁呢一支 Bio Oil 咧我都已經用咗好幾支噶啦，已經空瓶咗好幾支。我都係沖完涼啦，跟住之後輕輕咧我就印咗啲水珠之後啦，仲有少少濕嘅時候就倒落個手度。通常咧我都捽勻佢啦，咁然後拍上身。對於一個真係好乾嘅人士嚟講啦，呢啲油咧真係無可避免要用啊，因為我自己有陣時會覺得啲潤膚膏咧又真係太腍，你如果搽太厚嘅話咧，你又會覺得好唔舒服。呢一個油咧我就當係好似一個精華，你再吹一吹冷氣啊，或者即係自己做一做嘢就已經好快吸收。好明顯見到佢寫明話一啲體重增減時嘅細紋啊、肥胖紋啊，其實都可以幫助到。咁本身咧我係比較有肉地啦、肥少少啦，咁減肥嘅時候無可避免咧就係有啲位置可能屁屁位置啊，咁然後就會有啲紋路。用完佢之後唔係真係完全冇晒啲紋啊，但係我覺得係有淡咗。當然搽呢啲咧最好都真係日日去用啦，持之以恆去用啦，咁先係真係有效果。真心去完西班牙呢個長 trip 之後咧，我覺得肌膚問題真係好多問題出現啦。嗰陣時咧我都已經係搽足防曬，幾個鐘就會補防曬啦，但係完全都真係唔夠啊。然後翻到香港咧又係即刻買咗呢一個 Fancl 嘅保濕丸去用啦。呢一個咧係我整甲師去介紹我嘅，因為比較濕啲啦，啲天氣開始好似慢慢想起啲嘢，我就心諗點算呢？我已經做晒我應該要做嘅嘢咯。跟住之後佢就話啊，你有冇試過 Fancl 呢個紅色嘅保濕丸？佢都本身有啲位置咧係會紅紅痕痕咁樣啦。話食咗呢個之後咧，肌膚都會比較穩定。咁我食咗一排之後咧，我都覺得係做到一個急救作用，係咁樣一包 total 有6粒丸仔，一日就食1包啦。咁我咧自己急救狀況咧，我就會每日食2包，日同夜。咁對於我嚟講咧，食完之後係真係有幫助。但係真心去完旅行之後咧，我都好想揾一款真係好 work 嘅美白丸。我而家咧都做緊白老鼠，同埋咧真係搜集緊一啲資料啦。如果咧我之後揾到一個真係好 work 嘅美白保濕丸嘅話，咁我都會介紹俾大家知道。講完一啲肌膚嘅問題啦，咁我相信咧應該好少一啲人咧去講一啲指甲嘅問題。咁因為咧我啲腳指甲咧我係有做 gel 甲啦，咁然後咧我都會係着波鞋啊，有時咧我都會出去飲酒啊，然後去 clubbing。咁通常飲醉酒嘅時候咧，啲腳咧好容易踢到啲台啦，或者踢到啲嘢啦。之後咧有一次我就係真係太大力，咁然後咧踢到隻腳趾公咧係淤咗，腳甲有少分離咁樣啦。咁其實係唔好嘅一件事。沖涼嘅時候啦，咁然後入到啲水落去咧，都會係令到隻腳係會有啲細菌感染，嚴重起嚟你唔理佢嘅話咧係會變灰甲啦。咁但係當然我本身係有做開 gel 甲，然後佢都有一啲 product 咧係可以幫助到我啊。咁佢見到呢個狀況咧，就即刻咧係叫我用佢呢一個精華啦。咁我覺得呢個精華咧都真係堅有用啊，都已經用咗咁多啦。
啦，因為始終咧你啲腳甲嘅新陳代謝冇手指甲咁快啦，咁所以咧你都要慢慢等佢褪出嚟，同埋咧你 keep 住係要用呢一啲嘢去做消毒啊，令到啲腳甲健康。因為本身我爹哋咧係有灰甲，所以我都買咗呢一支翻去俾佢啦。佢都話真係有用，腳趾甲係有問題或者手指甲有問題嘅話啦，都可以試下去入手呢一個咯。當然你唔去整甲咧，都係可以買佢啲 product， 但係用佢咧就真係要注意少少，係比較液體啲啦。咁然後咧好容易滴完落啲指甲度就會流落啲肉。佢呢個精華咧都十分之勁咧，有啲刺激性嘅，咁所以如果咧你真係流得多落啲肉嘅部分的話咧，會好容易甩皮。用嘅份量咧真係要仔細啲，或者少量咁樣去用就比較好啦。講真，如果要做一個精緻嘅女仔啦，真心你連手指甲、腳趾甲都係要去護理，所以咧有啲咩問題咧一定要去處理咗佢咯。好，咁就嚟到呢一個化妝品啦。咁其實化妝品咧，我自己好推介呢一個 Chanel 嘅唇膏。每一次用呢個唇膏咧，都係好多人問我，好多人都會話：哇，你個嘴好粉嫩啊，好自然，好顯呢一個氣色啦。咁就係用咗呢一支啦，用法都係好簡單啦。咁因為佢個頭咧都係好仔細，就算咧可能我平時咧唔對鏡，輕輕咁樣補一補，然後就抿一抿個嘴，咁其實就已經 OK， 同埋我覺得佢係好易用，係97號色。我記得呢一支呢係話係新色，我平時去買唇膏的話啦，會睇下邊啲係熱門色啦。但係有時候呢，你都要跟翻你嘅膚色而去再揀。如果大家同我一樣，亦都係曬黑少少的話啦，咁其實用呢一個唇膏呢都係完全冇問題嘅，都係好提亮到自己個膚色咯。任何膚色嘅女仔都係可以用咯，大家都可以落翻佢哋專門店試一試。咁另外化妝品呢，最近我就好中意呢一個胭脂啦。咁其實佢呢個胭脂呢係 Cushion 胭脂。首先可以睇咗佢嘅包裝先啦。咁其實佢嘅 size 呢係好細盒、好薄身啦。想帶出街的話呢，都係完全冇問題。打開佢之後，佢呢都係附送咗呢個 pop pop， 用喺一啲比較仔細嘅位置的話啦，都係好方便。主要呢中意兩隻顏色，呢一個呢係比較橙調啲啦。如果真係要揀第一名呢，我呢一個比較健康膚色嘅人士啦，咁我自己就中意呢一個偏橙地嘅顏色。面上面都已經係搽上咗佢哋嘅胭脂，我係有做一個重疊，但係我就而家嘗試一下，一邊用呢一個比較橙調啲嘅胭脂俾大家睇啦。我呢就已經係上咗碎粉，做到一個比較水光嘅感覺，咁都可以咧喺碎粉之上再冚翻呢一個 Cushion 嘅胭脂都係冇問題嘅。搽咗上面之後唔會一笪笪嗰一種咯，所以我都好中意用佢，成個顏色都係好自然。好，咁啱啱咧就用完比較橙調嘅顏色啦，咁然後咧我就用下呢一個比較粉啲、桃紅啲嘅顏色。本身咧我都喺度諗緊啱啱我用㗎，睇上去好似咁深色咁嘅，咁但係咧其實印上面咧係超好睇。咁我覺得橙調呢一邊咧係比較再甜美啲啦，粉紅色呢一邊咧就會好似嗰個氣色啊同埋女人味會再重啲咯。所以呢兩個顏色咧都係值得大家入手啊。咁另外係咁強調咧，去完旅行翻嚟咧真係有好多後遺症，食咗好多嘢啦。因為其實西班牙、泰國同埋新加坡啲嘢都真係好好食，肥咗好多，係真心嘅。上到去55 kg， 之前咧係挨近49、50 kg 咁，最近都係真係好努力去減肥，做一啲療程啦，咁令到自己個身體上水腫問題啊都可以去解決，係想調理翻個身子，做翻一個易瘦體質。所以咧我都係落足功夫嘅，飲食上咧都係好緊要啦。加上咧我想話我本身咧係好中意食嘢，為咗食嘢而唔去理其他嘢。真心我寧願咧係做多啲運動啊，或者真係做多啲一啲瘦身療程啦，都唔想真係節食餓到瘦。最近就真係發現咗一個代餐咧，我覺得真係好好飲。我都試過一啲代餐，我係覺得味道還好啦，同埋個質地方面咧我都麻麻地。試完呢個之後咧，我就覺得都真係唔錯喎。咁就係呢一個品牌。呢個品牌咧就係喺有一間 IG shop 專賣一啲 leggings 啊運動裝束嘅店。咁然後就話呢個代餐好好味啦，咁所以我都試一試佢先。咁其實佢咧係一包粉嘅，之後咧你就可以用翻你平時嗰啲杯啦。因為本身我冇嗰啲攪拌杯啊，所以我都係直接咧倒一個透明杯度啦，就可以加翻你自己中意飲嘅嘢啦。因為本身我對好味呢個程度咧真係比較高要求啲嘅。我試過加水的話咧，我覺得係冇咁好飲，就會加啲無糖豆奶啦、鮮奶去飲咧，係超
超好味啊！因為本身咧我試過有啲代餐咧，一係就太過甜啦，佢呢一個係朱古力味啦，佢呢個朱古力味係超香，自己偏向一啲朱古力咧係 dark chocolate， 比較濃啲，有少少回甘，好中意當佢係一個朱古力奶。對於起我一個比較真心女仔嚟講係大食嘅人士啦，咁我通常咧都會係再食多少少嘢。有啲人咧就真係比較細食啲的話啦，都應該會可以做到飽肚嘅功能，因為本身佢咧入邊都有啲一粒粒嘅嘢，其實都係可以做到飽肚。佢都寫明係 no sugar 啦，冇糖，咁同埋咧佢係低卡路里。大家如果想接觸下一啲代餐或者揾一款好味，亦都唔會太甜，其實呢一個都真係可以試一試。以上介紹嘅產品，大家如果想買的話，都可以去翻我嘅 info box 啦。咁所有嘅資料咧就會擺晒落去。咁另外大家估唔到呢袋嘢係咩咧？咁其實我咧就係買咗一副新眼鏡，我超級中意呢一副眼鏡啊！我自己咧係收藏咗好耐，但係咧一直都未買，但係最後尾買咗，係因為咧我之前咧喺機場買咗個手袋啦。咁佢咧喺機場而家有個 app 可以儲積分，我咁啱嗰陣時呢個積分咧就可以當係唔知1500蚊去用。咁我一直喺度諗起機場可以買到啲乜嘢啦，同埋有啲咩係值得我想去買，咁就買咗呢一副眼鏡翻嚟。咁呢副眼鏡咧，我已經唔記得咗價錢，好似係3000幾4000蚊啦。咁然後我再減翻錢，好似係再補翻2000零蚊，我就覺得啊呢副眼鏡想要好耐啦，亦都咧可以減咗咁多再去入手，咁所以我覺得係值得。本身我啲眼鏡咧係比較大副，覺得塊面好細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呢一副咧係比較再時尚，造型感係再重啲啦，同埋咧好似好歐美嘅感覺啊。最近喵喵咧，我覺得都係有翻個熱潮，所以就輕輕入手佢一啲單品，就係買咗呢一個眼鏡，所以我都係好中意帶佢出去，同埋我去旅行咧都有用佢。成塊面睇上去咧係真係好似細好多，其實當頭箍亦都係好好睇。最緊要如果你冇化眼妝，即係就咁而家搽翻即係少少有色嘅唇膏就咁出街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好似一個巨星出街咁，都可以挑戰一下自己。唔淨止咧係買嗰啲烏蠅鏡好大個，其實呢一個咧都會帶到個面型好靚嘅。咁所以大家咧如果想揾眼鏡嘅話，就可以買呢一副啦。好，咁嚟到最後啦，咁就係屋企嘢啦，就係呢一個香薰。呢一個咧我都係臨時臨急買，但係諗唔到咧佢嗰個味道真係幾香，同埋咧佢都係做到我想要嘅作用。因為本身個鞋櫃咧係擺喺我嘅大門側邊嘅位置啦，所以如果咧你一入門口冇呢一啲香薰嘅話咧，你會係感覺到一入嚟就係聞到啲鞋嘅臭味。喺個鞋櫃入邊直接放咗呢一個香薰落去啦。呢一個香薰咧係當期就已經買到啦，因為嗰陣時我都係貪平啦。佢咧都係一個白麝香嘅味道啦，做到一個消臭功能，臭嘅味道，然後再撞一啲香水嘅話會更加臭噶嘛。但係佢完全係冇呢個問題，最緊要係平。好，咁呢一個好物分享咧就已經介紹完畢啦。以上嘅介紹全部都係我嘅真心分享啦，同埋真係最近以嚟我試用嘅產品覺得好用，咁就 share 俾大家啦。咁當然好用嘅時候先會介紹啦。如果真係極級唔好用嘅話咧，咁我都會講嘅。不如我講下一件我最近試過最服嘅嘢啦，就係呢一個麗珠蘭 mask。你知唔知我用完呢個咧，我真係嬲到震。嗰陣時我諗住買一 pack，然後去旅行用啦。我就諗住哇，講到呢一個麗珠蘭嘅一樣嘢，以為好高級啊，好保濕啦。但係我真係諗唔到，佢嗰個面膜一攞出嚟啦，勁大塊，完全唔 fit size 啦，仲要擺喺佢最熱門嗰啲層架度啦。我就諗住，唔諗啦，即刻掃佢，跟住試一試，特登帶去西班牙去旅行嘅時候，我又覺得買咗翻嚟就冇嘥啦，都 keep 住敷。之後佢哋每一晚咧係咁笑我，就話哇，你個面膜做乜嘢啊？係咪敷 pat pat 㗎？我想話最衰我冇影低嗰陣時我試用 mask 嗰個效果。你哋如果好奇嘅話，都可以去買下試下。希望咧呢一集都可以令到你哋睇得開心啦。如果大家真係有睇晒呢條片嘅話咧，都可以喺留言話俾我聽，你哋最想試邊一款，或者邊一款你係覺得好用，或者純粹留個心心俾我都完全冇問題，表示你哋嘅支持。中意條片可以 like 條片啦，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加上可以 share 埋出去俾朋友知道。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